咁今日咧呢兩題咧就係喺 evolution 嗰個 topic 底下㗎啦。咁理論上咧就係未教過嘅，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係 common sense 嚟嘅，咁所以咧係冇可能唔識嘅。而家睇下 4B 呢一題啦，就講話有一啲好凍嘅地方裏面有 A 同 B 兩種動物，咁佢哋咧冬眠咧係用同一笪地方嚟冬眠嘅。咁但係咧冬眠嘅地方咧就係有限㗎啦，咁先到先得啦。咁 A 咧冬眠嘅習慣咧就係由呢一個日頭嘅時間縮短而係令到佢冬眠㗎啦。而 B 就係越凍咧，即係一定嘅寒冷咧，就會令到佢去冬眠㗎啦。咁而家就話 global warming 咧點樣會影響到 A 同 B 嘅 population size 咧？咁首先 global warming 咧，即係全球暖化啦。咁全球暖化咧係會令到呢一個 average 嘅 temperature 咧會上升，咁所以夏天會長咗啦，冬天就會相對地短咗啦。咁但係咧就對呢一個 daylight hour 係無關嘅。咁因為 global warming 係唔會影響到地球自轉或者公轉嘅速度嘅。咁所以 A 冬眠嘅時間咧，就即使有 global warming 啦，都唔會受影響啦。不過 B 咧，佢係因為由呢一個寒冷天氣先令到佢冬眠。咁但係喺 global warming 嘅情況之下，全球溫度上升，咁所以相對上寒冷嘅天氣就會遲咗到。咁所以咧 B 係會遲過 A 冬眠嘅。咁如果 A 咧有能力可以快過 B 冬眠嘅話咧，咁佢哋就可以搶先晒啲位置去冬眠。咁剩低嘅 B 咧就會面對住呢一個寒冷嘅天氣咧，都冇辦法冬眠，咁就會非常之容易死亡㗎啦。咁所以咧 A 同 B 原先佢哋爭嘅時候可能係不相伯仲嘅，但係 A 而家搶先過 B， 所以 A 嘅 population size 咧就應該會提升，因為佢哋會多啲可以入到去冬眠。咁但係 B 咧就係因為嗰啲冬眠嘅地方俾人哋搶晒，所以冇辦法冬眠，咁就好容易喺冬天凍死，咁所以 population size 咧就會下降啦。咁而家睇下個答案啦。咁佢第一個 point 係 prediction 啦 ，population A increases while B decreases， 然後就有 reason 啦。A 嘅 reason 咧就係 global warming has no effect on the shelter-seeking behaviour of A 啦。咁因為其實佢只係光暗嘅啫嘛。咁但係 B 咧，佢哋冷暖嘅日子咧，冷嘅日子遲咗，咁所以就會 delay 咗佢哋嘅 behaviour 啦。咁個結果就係 A 咧就搶到位置冬眠啦，所以生存啦。然後 B 咧就因為佢哋凍親啦，跟住就死鬼咗啦。咁而家睇下第二條呢個 4C。咁佢話咧有啲喺北極或者南極嘅狗咧就會 hair length 咧就係有一個 continuous variation 啦。咁就根據呢一個 natural selection 嘅定律咧，就問你究竟如果全球暖化對呢一個狗狗嘅毛嘅長度咧會有乜嘢長期嘅影響啦？咁如果溫度上升嘅時候，咁好自然啊，你啲毛越短係越好噶嘛，因為啲毛長嘅狗咧，好容易喺一個炎熱嘅天氣之下咧，就熱到瓜咗老襯嘅。咁反而短毛嘅狗咧，就可以贏到呢一個competition， 然後就成為呢一個可以 mature 然後 breed 嘅嗰種嘅狗啦。咁因此咧，你不斷咁樣嘅天氣熱落去咧，咁能夠生存到嘅狗咧，啲毛就會越短，咁自然咧就會短毛狗咧就會 favourable over 呢一個長毛狗㗎啦。咁所以咧一個長期影響就係嗰個 mean hair length 咧係會下降嘅。
咁而家就睇翻呢一個答案啦。咁就講話，當 global temperature increase，Arctic dogs with shorter hair length 就係一個 selective advantage 定呢一個 longer hair length 啦。咁如果因為佢長嘅嗰啲毛咧，就會 higher chance of being overheated 啦。咁所以咧，短毛嗰啲咧就會冇咁容易 overheat 而死㗎啦。咁然後你一代接一代咁樣，越短毛嗰啲就越高生存率嘅話，咁就佢哋生嘅後代出嚟都會越嚟越，即係越都會生翻短毛嘅後代啦。咁而長毛嘅死晒啦。咁所以你 over the generations 好多代之後咧，個 mean hair length 咧就會 decrease 咗啦。